有幾多人會諗到你眼中嘅 AI 好幫手，竟然係一種嘅殺人工具呢？如果搜尋器係一塊土地，2023年第一季 AI 呢個關鍵字咧破晒紀錄㗎啦，短期內啊種出前所未有嘅收成啊！ AI 喺 Google Trend 啊，搜尋熱度已經爆表啊 ！search 任何嘅生字，唔少人咧都忍唔住會加個 AI 一齊啫去 search 埋㗎。一大堆文章、影片爭住教你點樣食住 AI 嘅趨勢，活用佢啲工具咧嚟慳時間同賺錢㗎。不過呢樣嘢短期嚟講咧好使好用，長遠嚟講可能後患無窮啊！ AI 大革命啊，打爛全球小編嘅飯碗都只係小兒科，真正要諗嘅係 AI 令全世界都冇得退休，兼且會引發第3次世界大戰。做完呢一啲資料搜集，我都覺得今集內容呢有少少恐怖㗎。就算唔血腥唔暴力，淨係 AI 2隻字都足以令人心寒啊！ AI 趨勢難啲講句 ，with or without you 呢都會發生㗎啦。就算結局乜嘢，準備定呢冇死錯人嘅。無論你係 AI 工具嘅重度使用者，定係覺得事不關己嘅人，逃避了解 AI 嘅深遠影響，一定係下策㗎。因為今日你唔消化啲趨勢，他日你就會俾呢個趨勢消滅你㗎啦。100% 完全抽離 AI 對自己影響，幾乎咧係冇可能嘅事。日常生活、國家關係，甚至人類命運都有 AI 潛伏㗎。唔使講到咁複雜住，淨係平時經常聽到呢一句咧，已經夠晒殺傷力啦。喂，要唔要袋啊？係咪會員啊？後面嗰句先至係重點啊！如果你答係會員啊，恭喜晒啊！你嘅衣食住行所有嘅消費行為已經記錄在案啦。AI 本質咧就係取得數據，然後分析、學習、運算啊嘛。如果 AI 係一個人，大數據咧就係 AI 嘅血嚟㗎。ChatGPT 之所以成功，就係因為佢有大量數據練習啊嘛。成日聽嘅大數據 Big Data 嘅定義有4個 V 㗎。巨大、速度快、多樣化、正確啊！咁邊個幫 AI 供緊血，不斷輸出數據呢？就係我同你買衫、搭車、食飯、book 酒店、上網呢啲日常嘅生活同埋消費習慣，樣樣都係數據嚟㗎。而呢啲數據咧，只係冰山一角咋。對於公司企業嚟講，不惜工本都要收集大數據㗎，因為好處實在太多啦。例如亞馬遜通過實時數據分析去管理庫存，令貨品數量啱啱好，慳返幾百萬存倉成本啦。P&G 會同供應商開心 share 大數據啦，從而改善現有產品，提高效率啦。UPS 會收集包裹目的地包裹重量、天氣等等數據，再分析出一條最佳嘅送遞路線，又可以俾個客追蹤到件貨去到邊度啊嘛。Every UPS parcel has a smart label, which allows it to capture a stream of data. 想收集數據已經唔使好似以前咁揾人喺條街度度人頭啊，逐個掣撳，又要嘥時間抄低，仲要慢慢分析，仲可能抄錯嘢添。不過有辣就梗係有唔辣啦。Millions of Facebook user records have been exposed on public Amazon servers. Google exposed the private data of hundreds of thousands of Facebook 賴個嘢 ，Google 賴個嘢，社交媒體巨企資料外泄事件，第一次聽就興過火屎啦。邊個偷咗我啲個人資料又唔出聲啊？係 Facebook 同 Google 佢哋啊！坤哥，我啲資料都賴咗嘢啊！完咗㗎啦！呢條粉腸揸咗半個地球嘅資料啊！佢背後會點樣用？邊個知啊？哼！你好嘢啊！我已經興過火屎啊！今日再聽，我哋已經見怪不怪啦。而我哋暗地裏都承認㗎，
當生活細節變得智能化，代價就係私隱曝光㗎啦。既然公司知道數據咁值錢，一定會無所不用其極咁去收集資料㗎。電話詐騙啊、網上詐騙呢啲嘢，至少可以做到官言察色，都叫做有得防啊。但係資料俾人盜用，可以喺不知不覺之間進行，冇得你防㗎。攞部 Apple 嚟做例子啦 ，iPhone 逼你袋起身，由你開機嗰刻已經收緊 data 啦。有啲人話冇開機都收到添。前排我返香港公司，相都冇影張，我係咁以用個電話揦我啲酒呢，我隻牌子就可以 IG 出現啦。你可當我唔覺意或者陰謀論吹水嘅，冇所謂，你可以慢慢再用時間去證明㗎。仲有噃 ，Apple 為咗照顧瞓覺唔會擺手機喺枕頭隔離嘅人呢，出埋 Apple Watch 等你可以永遠帶住啦，出街去邊都無所遁形，仲要防埋水，入廁所沖涼都得啊。MacBook Pro 又得閒用 Siri 收集下你把靚聲啦，唔好忘記仲有HomePod 喎。半導體公司已經用緊 AI 技術設計晶片，晶片越嚟越細，裝置都越嚟越細啊，所有嘢都智能化，然後插針咁插入你生活入邊啊。生活上大小細節其實已經被監控、被量化緊㗎啦。嗱，邊個沖涼嗰陣仲係攞住部電話去睇 YouTube 啊？小心鏡頭睇你全相啊！唔止後面啊，前面都有鏡頭㗎。Apple 出名安全性好㗎啦，但係萬一資料真係洩漏咗呢？除咗屋企冇得放鬆，有公司仲邊度用 AI 監控埋員工返工啊？有得諗喎，講笑。Amazon 為咗確保倉庫出貨效率，追到昔日送達啦嘛，呢個目標就用 AI 嚟監控倉務員嘅工作效率。你出唔切貨 ，AI 評分唔合格 ，OK 炒得。用啲咁唔人性化嘅數據，結果去解僱咗員工㗎。AI 幫我哋，可能都係害咗我哋㗎噃。生活層面嘅影響都未搞掂，升級到國家層面仲恐怖。Two Black Hawk helicopters equipped with secret stealth technology take off from Jalalabad airfield and head towards Bin Laden's compound. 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呢個人呢？阿爾蓋特組織領袖拉登啊！矽谷有間大數據公司叫 Palantir 啊 ，Palantir 未算好有歷史，2003年成立啫。平時會幫下公司企業同警方掘下金融犯罪嘅線索，幫手破案咁啦。但係佢最威水嗰單就一定要數到佢協助美國國防部用獨特嘅資料勘探技術幫美軍揾到匿藏緊嘅拉登啊！成功擊斃壞蛋，原來只係噩夢嘅開始。AI 技術越嚟越成熟，任何新科技都會應用於戰爭㗎噃，觸發新一輪 AI 軍備競賽㗎。距離第一次世界大戰只係100年多啲，大家有冇發覺 AI 又令翻各國開始翻明爭暗鬥？不過啦，今次唔係鬥人多、槍炮多啊，而係鬥恐怖好多倍嘅自主武器。自主武器係一種可以喺無人干預嘅情況下獨立搜索、識別目標、作出攻擊嘅一種新式武器嚟㗎。只有指令，沒有思考。電影《未來戰士》The Terminator 入邊人工智能殲滅者機械人消滅幸存人類嘅畫面，可能真係喺實質世界上上演，完全都唔奇㗎。美國而家有685個軍事人工智能作戰項目，利用 AI 協助軍隊分析情報，自動駕駛飛機同艦船，或者研製自主武器啊！到時啲飛機飛晒出嚟打仗，飛機入邊就冇人啦，我哋就瀨晒嘢啦。雖然動用到致命武力嘅決策時都要由人去操作嘅，但係無可否認，致命自主武器會成為執行暗殺、種族清洗嘅最佳工具噃。That's sort of more relating to deep AI. Something I think we should be concerned about because we just don't know what's going to happen. There's
intelligence substantially greater than that of a human brain. Elon Musk 已經警告我哋啦 ，AI 軍備競賽可能會成為第3次世界大戰嘅導火線。難怪俄羅斯總統普京曾經形容得人工智能者得天下。一啲歐盟國嘅成員，例如法國啦、德國啦、意大利、瑞典都開發緊致命自主武器㗎。咁樣第3次世界大戰會唔會發生呢？幾時會發生呢？呢場實體戰爭未發生，但係腦裡面嘅戰爭一早已經開始咗㗎啦。正式嚟講叫做意識形態衝突。President Trump is a total and complete dipshit. Someone like Jordan Peele. 呢條堪稱 AI deepfake 嘅經典影片，奧巴馬竟然用粗口鬧特朗普係懵丙喎！我係想透過呢條片話俾大家知道啦，深度造假已經係 AI 成功嘅產物之一。深度學習令 AI 直情可以演算出完美嘅媒體合成能力，假新聞啦、假消息啦，仲有假嘅奇洛李維斯。有一刻我都真係信咗㗎。I'm going to need a gun. 自從有咗數據演算法，而我哋而家睇緊嘅 YouTube、Facebook、IG 都可以更精準咁推送內容㗎噃。只要我哋打過某個關鍵字咋，就會即刻出現相關嘅廣告推俾你啊！7年前我講都仲係未有人信啊。當時我翻嚟加拿大旅行，突然間去到 Dollarama。見到個好耐都冇食嘅腸仔牌子，一讀成個月都係廣告嚟嘅。當時可能新鮮事，而家就未必啦。但係今日佢吸收數據同埋推送廣告能力已經去到層出不窮㗎啦。媒體同政治一樣，可以照版煮碗㗎，用演算法入侵我哋嘅思想，控制我哋用特定角色去理解呢個世界㗎噃，令我哋更加容易有立場、政治化。增加社會對立，出現焦慮、不安情緒、失眠、失控嘅。邊個控制到演算法，邊個就可以操控思想。如果唔係，特朗普同拜登都唔使喺之前為咗競選美國總統花咁大嚿錢抌落 Facebook 落廣告啦。You are what you eat。用喺媒體上面一樣得，冇睇清楚就吞咗啲假消息落肚，食得多，思維係咪都會變膚淺啲呢？個人、國家、軍事、意識形態3個層面都已經被 AI 控制，唔爭再影響埋人類命運啦。呢個係2022年主要國家老年人佔比㗎，全球65歲以上人口佔比有 9.8% 啦，而老齡化最嚴重日本仲要去到 29% 添。有咗 AI 之後，圖中所有嘅巴都會繼續增長，人類壽命將會更長，老年人越嚟越多，分分鐘延遲埋退休添㗎。我咁講都唔係靠估㗎，而係因為見到NVIDIA 已經研究緊同人工智能相關嘅醫療器材同埋技術㗎啦。有咗 AI 幫手診斷可能仲準過醫生添啊！臨床手術變得更加精細準確，藥物開得更快，標靶藥物更平，人類壽命就更長啦。如果你仲未識得自製被動收入嘅話去到退休年齡真係好頭痕下。甚至洗腳唔抹腳就更加嚴重添啦，所以我先制定咗一道投資嘅理財計劃同系統俾自己啫。跟住經濟周期，好天氣先去打獵，然後選定獵物，追求跑完大市回報，所以唔需要賭博，下下 all in all out 咁嘅。跟住系統長期穩定賺到年回報10% 嘅話，10年係做到財務自由㗎。你嘅時間先至變得好使好用㗎。一定要為自己裝備㗎啦！如果大家有興趣，我為大家準備咗呢1小時嘅10年財務自由免費工作坊，1個鐘 training 俾到大家喺 QR code 或者 description box 入邊有連結可以報到名㗎。以上係唔係全部都係好事先，定係會有反效果呢？呢一對老齡化嚴重嘅國家就未必咁諗啦。日本係全球第3大經濟體系噃。同時係全球年老化最高嘅國家，沒有之一。2021年65歲以上人口超過3600萬人，創咗新高㗎啦。人口老化日益嚴重。不過社會一直強調8歲人生時代即將來臨，積極推動就業市場改革，
令銀髮族都可以繼續留低工作，聽落幾好噃，但係暗藏兩個弊病。第一，老人不退，年輕人冇得上，社會階層咧唔流通。第二啦，老人消費力唔夠多，令日本經濟增長嚴重放慢，甚至有倒退㗎。其實 AI 出現就等同人類發現火一樣啊，佢嘅出現不可逆轉 ，with or without you， 而且全方位改變人類發展。但我意思係工具其實係中性㗎，重點係我哋自己有冇思維進化到，幫到忙定係幫倒忙呢？睇你點睇，睇你點用啫。雖然 AI 強大嘅背後帶點毀滅性，但係恐怖嘅唔係 AI， 而係我哋毫無準備。臨尾問大家一個問題啊，你最驚 AI 帶嚟邊個反效果呢？ A 最驚佢成日全方位監聽我，冇晒私隱咯。B 最驚致命自主武器，可能冇人制止到人類滅亡啊。C 太多 deepfake 內容啊，假新聞搞到個腦咧越嚟越蠢。D 其他留言話我知啊，歡迎大家下面留言區寫低你答案，或者咧寫低有咩題目想我同大家探討噶。今集內容到呢度，中意嘅片咧記得訂閱呢個頻道 ，like 同埋 share 我嘅片，就會更多人咧知道呢類理財投資嘅教學啦。投資唔係大學嘅專利，下次見大家，拜拜。